Oh yeah，sempre muy bien。我係水準，我都想算晒呀。其實咧，我發現咧，好似搭親飛機啊嗰一啲，佢都係呢一種水啊。係嘅，大家好，我咧睇得啱沖完涼啦吓，咁樣我咧而家就喺東京，就為咗呢1月2號睇演唱會，咁而家係30號啦，日本時間嘅11點半啦，係啦，因為我10點幾先至嚟到呢一度啦，係啦，好似大概8點幾咁落機，跟住入境要排隊啊嘛，咁樣係咯，咁咪有咁耐，咁跟住搭啲車啊嗰啲，係啦，仲要我搭嗰啲類似機場快線嘅叫 Skyliner 咯，咁樣我搭過去又搭到人車咯，唉，我搭飛機嗰陣時冇搭過 Skyliner 咁衰，係啦，不過就係一個因為而家係旺季嚟嘅，咁所以咧就係一個平嘅，即係其實佢就係咁我上次嗰啲民宿多過酒店，其實係啦，咁樣咁都好好嘅，即係佢有好多英文嗰啲啊，係咯，係咯，就好多呢啲咁樣嘢咯。咁個廁所就係我係啦，大概係咁樣啦，就係都好舊嘅感覺啦。我睇呢一度都仲有一啲唔知係咩嚟嘅喺度鏡，都好似啲生鏽嗰一啲咁樣咧。跟又唔應該唔係好影響過，不過就係發現咗就會有啲咁樣咯，係嘅。咁跟住我呢度隔離有個加濕器啦，係咯。咁跟住呢有張床啦，都係幾好嘅。嗰度有個鐘，跟住呢度有個叉電位，咁跟住有我啲嘢啦，同埋一個情緒支援饅頭。咁呢度有我啲武器喼啦，呢度有個雪櫃啦，呢度有部電視啦，我唔會睇啦。我身上呢個晾衫架啦，咁跟住呢個咧，呢個原本咧就係佢呢一度有個垃圾袋咁樣，就攞個垃圾袋嚟裝垃圾啦，因為佢話嗰個垃圾都要拎出去咁樣。不過咧就又發現呢一度原來都有垃圾桶咁樣，所以我就咁都拆咗，咁掛咗喺度先啦。可以轉個位置。sorry，呢個就係睡衣。呢一啲好有以前我住呢個英國嘅 homestay 嘅感覺。跟住呢度有需要毛巾，但係其實係被嚟嘅。咁當然毛巾其實就係被意思係日本我相信。跟住有嗰啲咩 information 啊嗰啲，佢覺得佢其實都有提供埋線咁樣啦，幾得意。係啦。咁呢度咧就係都距離地站都有少少距離啦嚇，同埋夜晚黑感覺上會比較得人驚，即係都好乜都即係啲巷仔咁嘅感覺。係咯，我都係盡量唔好咁遲瞓係咯，有啲緊張。
跟住仲有咩好講呢？係呢度有個冷氣啦，我好有冷氣啦。咁跟住呢度呢一盞燈呢，我哋仲係揾唔到個燈仔。我揾到呢一個燈仔啦，揾到呢一個燈仔啦，揾到呢一個燈仔，呢個兩個燈仔添。跟住揾到個廁所邊嘅燈仔啦，就係揾唔到呢一個嘢嘅燈仔。係咪呢度個煙霧探齊？我相信係咯，就係一開始我就真係沖涼之前，我就覺得呢一度都幾真係唔錯，就係民宿咁嘅 feel 咁樣，又好似呢啲嘢都好似好都冇殘舊嘅啫，真係就係 feel 嚟嘅啫，同埋真係咁殘舊嘅咁，但係我望咗入去咁樣，生鏽嘅鏡咁樣都會有啲係咯，咁樣睇下聽日幾多點起身啦。呢度就係一個睇演唱會，順便就係、我唔知，不如咁講，我呢有預定咧，即係1月2號啊嘛，咁樣我唔知道佢哋觀眾假期啊嗰啲會唔會閂門啊嚇。咁我其實諗住去剪頭髮嘅，因為我已經有啲我唔知喎，真係想試下咯。我係咪冇喺日本剪過頭髮咧？又唔係嘅，即係我喺日本都有俾個髮型師剪嘅，住喺日本嘅，即係住喺大阪嘅時候。咁但係嗰一個咧係一個韓國人嚟嘅，所以咧咁我都係諗，我都唔知道呢度係咪全部嘢都要預約咁樣，冇得咁行入去就我要剪頭髮咁樣行。咁同埋就係諗住去呢個上野動物園咯。我應該去查下上野動物園開唔開嘅，不如而家查咯，係咯，可能聽日見我都唔知喎，睇我記唔記得拍啦。係嘅，大家好，而家係第二朝嘅7點，唔緊03分，我食緊早餐，佢間房入邊。係咯，咁樣咧，我咧尋晚咧就去揾咗嗰啲嘢翻屋啦嚇。咁樣咧，就揾到一間咧搭幾個站嘅，咁咪睇下可唔可以 walk in 咁樣咯。知得唔得喎？我就係喺佢開門嗰刻入去咁嘅感覺咯。加油！睇下呢一個剪頭髮嘅計劃咧就失敗咗啦，好交關嘅，唔係3年就係滿晒。好啊，咁樣，因為我朋友話真係得咗2年，咁所以可能我比較膠點知行行下行咗去元素，係嘅，如你所見，我要唱 K 啊！係嘅，嗰個晚餐咧就咧去咗咧呢一個秋葉原嘅夾公仔嘅鋪頭嗰度嘅最頂。就我覺得佢應該長期都係有一個 Love Life 嘅 cafe 之類嘅嘢嘅，係啦。咁我咧就
遇着呢一個咧，Double Life Sunshine 就 Aquas 嗰個啦嚇，因為我佢就好似嗰陣時佢臨近呢一個 Final Life 定乜嘢，我唔知啊。不過我咧就去嗰度咧就嗌咗一個咧三文治同埋一杯嘢飲。哇！係個三文治就係佢咧係一個蛋生三文治啦吓，咁我一開始嗌嘅時候咧，真係咧就冇遇過佢咧，入邊咧竟然咧係有 wasabi 嘅，係好辣啊大佬！咁跟住咧，咁我睄咗呢個餐廳入邊非常少人啦吓，咁啊睇下有邊一個咧好似我咁樣咧中伏問號，咁跟住我揾到一個應該係東南亞或者中東我都唔知啊，不過就係佢皮膚好黑咁樣樣，望落去似咯，係啦。咁跟住我問佢：喂，你咧有冇覺得個蛋生嘅三文治好辣啊？跟住佢就：冇咩啊，都少少啫嘛。係啦，咁跟住我又嗌咗一個菠蘿味嘅咖啡，我都唔知，嘻嘻嘻。係嘅，我覺得而家好大件事喎，大佬。咁樣唔知係咪出啦？我剪咗頭髮啦，就買把鉸剪啦，就係呢一把啦。一咔嚓咔嚓咁樣就剪啦，係啦。咁樣咧就我見到啦，呢一度有一啲嘢，點解有啲嘅？咁因為咧我就沖涼啊嘛，咁樣其實已經點講好咧？原本咧我咧就係我話我就喺鋪張紙間咁樣樣，跟住係啦，咁啲頭髮可能就可以隔到呢，因為佢冇隔噶嘛呢一個。但係咧喺我想搽呢樣嘢之前咧，都係一即刻差唔多去沖走，跟住哇係即刻嗱先等陣先，話快啲執翻起一執，即係執翻就見到嗰一個桶入邊嘅嗰個量，嗰個係大概我剪即係一開始先咁樣跌噶嘛。咁但係因為我係偷薄咁啊，真係就咁咁樣樣咁樣咧就好多呢一啲等先啦，係我都唔知應該覺得好彩定唔好彩好。而家呢一刻咧，我個頭髮入邊咧已經冇晒嗰啲，我叫佢陰濕啦，陰濕咯，係咯。咁樣佢就係即係可以一執咁樣樣，亦都我係好短好碎嘅頭髮。咁樣咧，通常一執執咁樣樣嘅，係嘅。咁喺我呢一個沖完之後咧，係啦，咁咪沖咗好多啊嘛。咁樣咧，頭髮夾一齊會一嚿嘢嘅嘛，咁佢就會塞住嘅。而家我未至於好塞嘅，真係就係，但係真係足以見到有問題喎，真係有問題嘅程度啊！真係我嘗試教佢 shower。我可以見到其實冇點喐，咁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度係咪有一啲泡嗰啲咧？係啦，即係開始嚟咗啦。我哋開始見到佢有一灘水喺度。好嘅，咁樣
而家就好努力咁去緊水啦呢個嘢。希望冇問題啦嚇，即係暫時未係濕到成個就係水浸咁樣，但係因為咁啱啱掉到呢一個沖涼咁一路游水咁一路游水咁樣樣，佢水嚟嘅速度咁樣慢過佢走嘅速度，咁所以咧就一路直墜啦，係咯。唉，希望冇問題啦嚇。唉，唔係嘅話好大件事。早餐，你話係啦，而家係6點半，今日話食早餐嚇。咁啱啱呢一個就係我喺呢一個啱落去市區度買嘅，係我哋蜜菜。我嚟嘅，OK，係啦，仲有個沙律啊，仲有個以前買嘅魚，仲有個 yogurt。呢樣之前買嘅呢一個咧就係啦，啱買嘅，食啦。係咯，咁今日我諗住去呢一個池袋，係咯，就可能行全日嘅啦，睇下點啦。係啊，細估唔到咧，而家幾多點啊？知道10:40嚟啦，唉，就係咁朝躺喺張床度睇手機嘅時候，突然間揾到一個適合位置咁啊，瞓着咗，哎呀！所以原來我都即係嗰啲鋪頭都唔係咁早開，但係都唔係㗎，我咁就瞓着咗啊，大佬，唉，係啊，要11:44啊！我啱啱仲諗住喂嚇，好啊，喺呢個陳仔嗰度買咗乳酸飲品啊嘛，應該叫係咯，我唔知仲有冇嘅，因為我諗咗陣啦，但係就係呢啲，就係咯，點知啱先嘅，我即刻肚餓，都幾勁下喎，係啦，我哋去廁所先啦。聖誕樹愛知川，跟住咧我就遇到呢一個表演團隊喺度表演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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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嚇，咁就影嚟咗幅相咯。咁跟住咧我咧就喺個水族館入邊啫嘛，咁我間咖啡嗰度買咗嘢食，做午餐好嘢。ねえ、回るデュエットでずっと二人で踊りましょう。夜が明けて真昼になるよ。
から降りしたとしてもゲーム終わらないからそれが二人の運命シュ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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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くそくむしいくそくむしいくそくそくそくくそくむしいシュンシュンシュンムームームーあシュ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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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アップミュージカルザイズヨリ係呢個今日嘅早餐，係咯，咁樣今日咧就好晒，係啦，所以我要覺得發光嘅喺周邊呢度，咁所以我就向右邊咁樣啦，係嘅。咁今日咧，我諗住咧去呢一個台場嗰度嘅，跟住我買嘢之後，跟住去呢一個池袋，跟住再去呢一個東京巨蛋，係咯。你尋日唔係先去完池袋啫咩？咁樣咧，因為咧，即係有一個地方叫 Animate 啦，咁樣咧會有佢嘅 app 咁樣啦，咁樣佢有一個 coupon 咁樣嘅，就話你可以喺呢一個 Animate Import Shop Ikebukuro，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張 coupon 啦，咁樣咧，我咧去到嘅時候咁樣有唔同層嘅嘛，咁喺最低嗰層俾錢嘅時候咧，咁可唔可以用㗎咁樣樣，跟住就呢度唔係喎，咁咁跟住我一路上去咁樣一路買咁樣啦，咁樣咧，但係咁最後冇用到啦，尋日咁樣咧，我翻到嚟呢一度咧，跟住我咧就走去揾呢一個 Anime Import Shop 喺邊度啦。咁啊，奇怪地咧，咁樣佢就係即係打喺 Google Map 度打 Animate 啦，咁跟住打 Import，跟住咧，咦，咁碌個碌，就發現呢一個咧 Animate 咧，即係池袋嗰個咧，咁又同呢一個 Anime Import Shop Ikebukuro 即係同一個距離嚟噶喎。咁即係其實佢喺同一個地方啦。咁點解我又見唔到嘅？咁我就走去揾啦。咁我發現佢喺4樓嗰度嘅，咁我有冇去過4樓咧？我諗應該有嘅。咁我變咗咧，咁因為佢又冇寫到啊嘛，咁所以我都唔知道啦。咁所以我咧就要咧用嗰張券佢啦。咁啊，所以咁但係嗰啲鋪頭都大概11點先開啦。我想去嗰啲。咁樣咧，可能10點幾出發啦，係咯，食嘅。Goodness Papa 聲啊，係嘅，正如你哋所見咧，呢一個 Anime Import Shop 咧，咁入其實就喺原本嗰棟嘢嘅幾米隔離，係啦，右邊咁樣。咁入邊咧最主要咧，其實係賣啲韓生嘢嘅，係咯。咁又我入邊就淨係買咗個嗰啲裝公仔嗰啲嗰個玻璃透明嗰個嘢啦，係啦，唉，原本咧我咧仲以為咧我咧就喺呢一個 Tokyo Dome 嗰度睇但係隔離咧喺呢一個
我先落佢我唔知有冇慶祝佢完啦嚇。結果咧，我咧原來就喺呢一嚿嘢嗰度附近睇嘅。原來我係 Tokyo Dome City，唔係 Tokyo Dome。哇！而家日本時間3:57，呢度好多人，哈哈。Oh yeah！睇演唱會。係嘅，我沖咗涼嚇，點解嘅？咁而家咧9:10啦嚇。咁咧我翻到嚟嘅時候咧，佢應該係9點嘅時候啦嚇。咁跟住咧我就諗住去廁所啦。咁我諗住去廁所，咁呢個時間其實都差唔多要沖涼啦。咁所以我沖咗埋涼，所以又先至真係沖埋涼啦。跟住咧刷埋牙啦嗰啲啦，總之噼里咔啦嗰啲嘢啦。係嘅，咁演唱會咧，因為唔可以拍攝噶嘛，咁所以就由我個口就講出嚟啦。咁我咧就喺呢個演唱會現場嗰度咧，就買咗呢一個 Starry Ocean 有一件 T 恤，包住咗嘅。係嘅，因為咧我睇個 T 恤好似幾靚喎，不如買佢咧咁樣嘅。咁我原本都係着跟住薄荷色，我叫薄荷色嘅 T 恤，咁樣同埋有出面有粒鑽耳 hoodie 啊嘛，咁樣其實好麻煩嘅喎，咁樣換，咁所以咧我咧就咧冇拆到啦。咁樣咧嗰個演唱會個會場咧，咁我話一入到去嘅時候煙霧瀰漫啦，咁樣我都唔知係咩事啦嚇，總之就係我行緊去我個位嘅時候就已經煙霧瀰漫咁樣啦嚇。咁跟住咧，咁就好咩咧？係啦，玩得好盡興啦嚇，但係咧，我發現咧，我把聲咧好似仲冇我唱完卡拉 OK 咁沙咯。咁我冇即係我冇覺得嗰啲呢啲痛啊咁樣樣，就係嗌嘅時候啦吓。咁係啦，係個手有啲痛啦，因為我咧變咗揸住2支熒光棒喺度咁，錯。咁跟住咧我咪有路表演啦，咁樣同埋咧就係佢嗰個地方係要你另外又俾500蚊要去有一支嘢飲咁樣樣咯，我一定要嘅。我當時已經買咗1支寶礦力噶啦，咁所以咧係啦，就係點解我一翻嚟就要衝去廁所啦，因為我除咗飲咗支寶礦力之外，仲飲咗佢俾嘅，即係俾幾款揀啦。咁我揀咗呢個水凍樂啦。咁即係咧，我咧就係咁樣咧，喺幾個鐘頭之內咧，就飲咗成公升嘅運動飲品。係啦，不過都唔係好重要咁樣，因為出汗咁樣呢個都會流失水分啦。總之就係咯，我覺得幾合理嘅。同埋我都係即係佢係大概7點幾完啦。咁7點幾完咗，咁跟住我又翻嚟啦，再去食呢一個晚餐啦。晚餐之後咧，咁樣我先翻嚟咯。係嘅。咁樣，同埋咧，佢嗰啲煙咧，即係佢有呢個煙霧機咯，我相信。令我諗翻起我小六嘅時候，嗰個懇親會表演咧，佢都有整嗰啲煙霧啊。咁佢冇同我講，就係當時係冇講到噶啦吓。嗰陣味係一模一樣嘅，就係有一陣好奇怪嘅味道。
我成世人可能就係紋過2次嘅啫。啊，係咯，好誇張嘅，我竟然仲記得嗰一陣味。係啦，我仲有咩可以講呢？我都唔知喎。各位好，今日嘅早餐非常豐富，其中呢一個布甸啦，一個 crispy chicken 啦，一個豉油味雞啦，跟住一個飯團啦。都仲有啲水。係啊，咁而家係呢個6點幾啦。咁樣咧，我諗住今日咧去呢一個上野動物園。我之前唔係話好似唔知31號嘅時候講過咯。咁咧就係咧呢個上野動物園咧，原來佢呢一個唔知31至到2號係閂門嘅，咁所以咧我咧變咗今日去咯，可能今日開㗎嘛係嘛？我唔知啊，唔記得咗，但係我見到你查過係有開嘅，咁所以今日做呢樣嘢啦，係咯，睇下點咯。係嘅，咁而家食緊呢一個早餐啦。睇一睇出面咧，同埋啱出去嘅時候咧，都覺得咧好似有落雨嘅跡象，係啦。我就變咗好多重眼皮嘅，係啦，因為好似先好返唔知1-2個禮拜嘅濕疹又復發啦，完全我唉。去到呢個上野咧，今日就見到有一間紙，今日佢就似乎係叫呢個東瑞山寬賓子，係啦，我係咪有讀啱咧？我都唔知讀啱唔啱嘅。跟住我就食咗隻朱古力香蕉，跟住咬開，原來入邊有隻筷子。我咧喺呢個上野動物園咧，我發現我真係有太多相啦。咁但係我又好想擺晒入嚟，所以咧我決定咧就好快咁樣 feel 咁樣俾你睇下應該啲咩相。呢一張呢係排緊去睇熊貓嘅相，都非常重要，請記一記住。因應呢今年係蛇年呢，咁其實呢，佢呢係有俾咗一份嘢，就係一啲俾小朋友嘅，但係唔知點解俾埋我嘅嗰啲測試，我唔知啊。哇，好凍嘅，因為出面公園同我朝早講嘢落雨，成日係嘅，喺呢個途中咧，我咧真係有少少口痕，所以我就買咗個薯條同埋一個雪糕咁樣嘅嘢，係啦，係紅包啊！耶！
正如你所見呢，都已經閂門啦，就嚟都咁多人。其實我都冇好肯定佢幾時會點閂門嘅，不過就係啦，佢都已經完咗，都仲係咁多人啊！Yo，it's McDo，係咯，McDo，McDo。講下我呢一度啦，有啲咩啦？咁有呢一個薯條啦，跟住有啲個麥辣格啦，跟住仲有呢一個派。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beef stew pie，牛肉嘅嘢啦嚇。咁我食咗呢一個先，係啦，我一 show 俾你哋睇下，因為麥辣格啊嗰啲薯條啊嗰啲咯，都知㗎啦，係嘛？等先啦。OK。我仲睇唔到入邊有咩喎。我嗰時我食咗一啖，睇入邊有咩嘅其實，因為記得係牛肉嘢咯。我食仲有呢一個咧，係呢個酷，有呢一個膠蓋令我諗翻起以前仲有呢一個蜂蜜雪梨茶飲嘅時候啊，應該冇咗蜂蜜雪梨茶嘅。係而家10點幾啦，差唔多11點咁樣，我都未沖涼啊！唔小心喺大概8點幾嘅時候，瞓着咗，即係突然間瞓咗咁樣，係咯。我先沖個涼先啦。話説咧，個篋好似係限7公斤嘅，跟住我記得我嚟嘅時候，我篋係7.1喎，跟住嗰個仲有成大袋戰利品啊，點算啊？好大件事喎，好似，唉，得唔得㗎？唉。係嘅，呢個我嘅早餐嚟嘅，好嘅。係咁，而家咧就係呢一個5點21分啦嚇。咁我咧而家就有啲要快啲食完，因為咧我原本以為咧我架機咧係呢個9點55分，但係咧咁樣。我都唔知點講啊，好人都係咯，好人咁樣啦。咁呢一個咧，我訂機票嗰個網站真係 trip.com 啊嘛，咁樣佢就話你個機4個鐘頭之後飛喎，就喺呢一個5點05分嘅時候，咁我好奇怪4個鐘頭前，如果唔係啲人5點幾乜而家通知我嘅，咁就望入去啦。我架機係9點05啊，大佬。咁樣咧，咁我查 Google Map 啦，咁咧要幾耐咧？即係去嗰度嘅話，咁咧去嗰度都要個幾鐘嘅。跟住咧，我哋大概5點半出發，係啦。跟住7點05分先到啊嘛，係咯，2個鐘頭前到啊嘛要。係啊，咁有可能咧，即係原本就係買呢咁樣都係諗住可能 if 啊，
呢個唔夠食嘅話咧，可能我都仲可以喺呢一個機場嗰度買個早餐。不過咧，而家諗下咧，啲鋪頭開未啊？呢個時間係咯。我想講咧，我個袋咧分分鐘咧同我啲差唔多重喎，可能我好凍嘅。唉，錯過咗班車，下班車6點半，13分，係6點13分。唉，呢個再做咯。唉，但係呢出席都好多樓梯。市區再做多少少，出門口係可能就唔會咁嘅。呢個角度睇呢個天花板有條線，我呢度嗰啲線係重疊咗喎，哈哈哈！係嘅，就喺我咧非常努力咁樣去緊呢一個 check in 嘅時候咧，就睇到呢一個手機啦，咁佢就延遲咗咁實在係太好問好，咁所以咧出完院之後咧，我咧就去咗食個 Subway，跟住咧我就去咗呢一個登記閘口啦，oh yeah！我哋要去廁所今日班機好嘈啊，好多小朋友啊，有兩個人上機開始嚟講嘢好似話仲有兩個。我以每一個位置戰利品，咁就話說咧呢一個喺演唱會嗰度咧，咁其實咧佢有送一個解謎佢話追加體驗途中啦咁樣咧，我其實當時咧喺日本嘅時候咧，我就已經咧拆過一次嚟睇嘅，即係我就係拆開個信封啫，咁入邊係乜嘢其實都未睇嘅，入邊有乜嘢都未睇，我真係佢有一啲一塊塊嘅嘢我就未睇，我睇咗個地圖咁我當時咧就已經有估過有個答案係乜。咁當然結果就係咧個答案咧就同我諗嘅咧一模一樣，覺得呢一個嘢咧可能係咪喺度侮辱緊我嘅智商嘅？因為咧我睇咧其他嗰啲一啲即係嗰啲豪華啲嗰個位嗰個咧，哇喺嗰個好似真係有啲難度嘅喎，冇期待又冇失望嘅啦。Next stage，咁簡單，簡單すぎるだろ。